家帶大家嚟到呢個加拉遜嘅藝術博物館。咁其實佢喺呢度嘅一個博物館嚟，係歷史博物館。咁今日就同大家睇下佢外面呢啲，你睇下有啲喺地上邊嘅一啲嘅壁畫，啲民族嘅點啊擺設啊咁樣。跟住我哋睇下上面，哇！佢畫咗啲東北部人嘅生活嘅習慣啦。上面嗰個應該係皇宮啦，跟住有9世嘅太皇，佢係非常之受到人民嘅敬愛同埋尊重嘅一位君主。咁你正話見到呢一架車啦，咁有個地方都幾特別，就係佢地下呢度。由於加拉遜呢係好多恐龍嘅化石嘅地方，所以你見到佢喺地下呢度一直有恐龍嘅腳印帶你入去，係有啲震動嘅字帶你入去呢個藝術館裏邊。咁但我哋今日就唔會入去。結果唔入又入咗。咁佢外面呢度有啲畀你睇下當地人生活嘅一啲嘅裝置咧，畀你去影相打卡。恐龍啦，唔少得啦，瀑布啊咁樣，見到當地人都嚟睇啦。對，我幾鍾意呢，唔係呢個，其實我幾鍾意呢一個。好，覺得等你影相嘅時候，好似喺幅畫作裏邊咁樣影。民族嘅嘢啦。而家我試下用最快嘅方法，出邊嘅左手邊，咁咧就去同大家睇下另外嗰邊嘅壁畫。哇！呢個上面寫住加拉遜。好啦，嚟埋呢邊，我哋就走人。影緊恐龍啦，繼續都係呢幅9世嘅王嘅壁畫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就嚟到呢度結束啦。你鍾意我哋嘅 channel， 記得 follow、share 同埋 like 啦。拜拜。